Hello，你好，我本人叫李錦秀。我平時咧就係一早起身就去飲茶啊，下晝就湊孫過學，跟住就同個孫去公園玩下啦，去食下下午茶啦，麥當勞啦，咁啊跟住就去買餸啦。我孫咧就好中意食燒肉豆腐、豆腐卜啊、魚啊咁樣煮埋一碟，有生菜啦，又中意豆腐煮呢個肉碎啦，佢又好中意飲湯啦，煲湯飲同埋飲豆漿啦，佢咧就係咪好中意飲湯啊？中唔中意飲豆漿啊？中意。笑下得噶嘛，係佢就跟住就翻就有時夜晚啊就捉下飛人棋啊，做功課咁啊，跟住夜晚瞓覺啦。佢又好中意飲豆漿嘅喎，跟住咧又食豆花啦，嫲中意食豆腐啦，豆腐煮豆腐啦，係咪啊？鮮豆腐啦，同埋請你哋投我哋一票啦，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！